大家好啊，我係 Chris Wong 啊，今日係12月2號，今日係改版嘅日子啊。咁點解改版呢？我都唔清楚啊。咁呢樣要問翻 Cap 講啦。咁其實好多比賽進行緊啦。咁有線上賽啦、線下賽啦，都準備舉行，可能2日後已經舉行緊一個好似美國有一個online 嘅 World Warrior， 咁係第一名就可以入 K1 級噶啦。咁我都唔知點解突然間喺比賽前2日就改版啦。咁不過唔緊要，咁咧 Cap 講就話咧每一隻角色都會改嘅。咁今日我就講 Luke 改啲咩啦。咁頭先直播就直播完啦。咁好多人都問我 Luke 有冇改勁啊？咁我答過50次噶啦，超過50次添。咁係有嘅。咁今日就講下 Luke 改勁有啲咩啦。咁事不宜遲，即刻試俾大家睇。好啦，第一個改動就係咧立重拳。咁立重拳咧改啲咩咧？就係以前有一個 combo 咧係有機會甩嘅。咁而家佢 guarantee 咗唔會再甩啦。咁呢個 combo 係乜嘢咧？就係最遠距離立重拳之後中 perfect 再 dry wash 立重拳。咁呢個 dry wash 立重拳係以前會甩嘅，有機會。咁所以而家佢 guarantee 咗唔會再甩啦。咁其實有一個即係佢改就係有少少似係 hitbox 嘅嘢啦，其實向上移咗，咁就會令到呢個 combo 係成立啦，一定。第二樣改動咧就係立重腳。咁立重腳改啲咩咧？就係如果你立重腳打中對方又好啦，如果對方擋咗都好啦，你上面條 drive gauge 咧其實係會多咗嘅。第三樣嘢就係前重拳。前重拳咧而家嗰個移動距離係會多咗，咁所以咧可以拿回時抽獎用啦。咁如果打中對方嘅話，仲可以 confirm 反波重拳。係啦，呢個第三樣嘢。好啦，第四樣嘢啦就係下中腳重拳 TC， 咁係而家變咗加2嘅。咁以前係加1嘅，咁有咩好處呢？就係加2之後撳搭嘅話呢，對面一定搶唔到掣。咁以前加1嘅話呢，如果你撳搭啦，對面搶輕拳嘅話，你係會輸嘅。咁呢個改動我覺得都幾大，因為不嬲下中腳 TC 係好易 confirm 啦，即係對面中咗你就頭錘頂落去啦。就以前加1呢，你就唔敢搭嘅其實。咁而家呢，加2呢就好即係好安全地你可以撳搭。咁對面後又好，對面跳走又好，你都係安全嘅。咁對面搶掣嘅話呢，你就會打中佢啦。之後啦就係 EX 波啦，咁 EX 波第2 hit 咧而家可以破 level 1嘅，因為佢而家有個彈牆效果，咁板邊先可以用到啦，咁板中其實係我覺得冇乜用嘅，暫時可能仲未開發到啦。咁同埋如果對方係氣功角色嘅話咧，你可以見到對方一出氣功，你要即刻出 EX 波，再播埋 level 3都得嘅。咁例如咁樣，而家成半即係你見到係對方喺板邊啦，如果一出氣功，我又出 EX 波，再播個 level 3，咁呢個我覺得幾實用嘅。咁但係常唔常會發生呢？其實我覺得好少情況發生。之後啦就係反波中拳。反波中拳呢，以前負10咧變成負8，咁所以呢，其實而家就可以用嚟抽獎啦。咁抽獎有咩用啊？就係可能超人哋氣啊，或者係打人哋少少傷害啊，咁樣都有用嘅。咁但係作用都係唔係話好大。不過就呢個反波中拳呢一招咧，其實個距離都幾遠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有時會抽獎用啦，咁樣。咁一陣間可能條片後邊會有啲實戰影片俾大家睇，我點樣用呢招嘅。好，之後啦就係反波中拳儲氣 perfect 嘅話呢，就會嗰個修正就會當1 hit。咁以前呢一招呢係會當2 hit 嘅。咁會有咩唔好處呢？就係低攻咗啦之後嗰啲傷害。咁而家呢就可以博大少少傷害啦。咁以前呢一個 combo 呢，下中拳 dry wash。之後播2個 perfect 咧，以前係夠2600嘅啫，大約2600啦。咁而家夠2700，係多少少嘅。咁有好過冇啦，我自己覺得。咁算係加強咗少少傷害啦。所有主要改動我睇完啦。咁而家我就示範 Luke 嘅新 combo 俾大家睇咯。咁第一個 combo 咧就係擴反升龍拳。punish counter 啦，用1個6佢升龍拳先。所有 leap 升龍 leap，擋一擋。咁擋咗升龍拳之後。dry wash 後重腳立重腳下中拳立重拳中 perfect， 再 dry wash 立重拳再一個重 perfect。呢個 combo 咧就可以唔使用晒你6格 dry gauge 之餘咧，又可以打到差唔多有6700幾嘅傷害啦。咁呢個係非常實用，係超實用。咁呢個新 combo 嚟嘅。咁點解會大力咗咧？因為頭先嗰個中 perfect 咧第2下而家係冇 scaling 啦。咁所以係而家可以打到一個6700嘅傷害，以前係打唔到嘅。以前大約可以扣到好似6500左右，係啦。第二個示範俾大家睇下，就係頭先我所講嘅 EX 波第2 hit 會彈牆，咁可以有咩用呢？咁我而家就係研發到一個用途，就係下中拳。如果就到版面嘅時候，下中拳 EX 波之後再 dry wash 下輕拳，可以博個 hand perfect。咁所以我覺得雖然話力度唔係好大，同埋都用幾多 drive gauge，咁但係而家我暫時諗唔到個用途啦，除咗我嚟穿波啊，或者係直接播 level 1之外，咁呢個都係一個新 combo 嚟嘅。
咁而家就睇下我頭先直播嗰陣嘅精華係點樣用到新改動啦。喂，唔知玩緊乜？唔會用呢招 confirm。好啦，咁精華睇完啦，咁改動我都講完啦，咁大家都應該了解到新版本嘅 look 點樣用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睇其他角色嘅改動嘅話呢，就可以上翻官網啦。咁但係官網可能淨係得日文版同英文版，咁可能大家覺得可能唔識睇日文喎，咁點算呢？咁可能等香港嘅西西老師幫手拍一條片，係講街霸今次更新啦，所有角色嘅改動啦。咁佢嘅 channel 就係 SAISAK 咁西西老師，咁之後應該佢會出一條新片噶啦。咁大家好好支持我嘅 channel 啦，又可以支持西西老師嘅 channel 啦。咁仲有 Hotdog 啦，同埋 Dennis 都有做直播嘅。咁大家好好支持香港嘅格鬥圈啦。咁因為香港格鬥圈其實都嗰個玩家人數比較少啦，咁所以大家好好支持啦。咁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